兩個龍蝦。我都要一件啊。我唔係我，就係一件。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深入頻道啊！今日帶大家去深圳豪華酒店麗思卡影頓食餐晚餐 buffet先。到底深圳頂流嘅酒店餐飲如何呢？係咪值得一戰呢？大家一齊睇落去啦！咁麗思卡爾頓呢，就位於福田區會展中心站皇庭廣場嘅對面。如果大家搭高鐵嚟，都係十分方便㗎。皇庭廣場大家一定唔陌生啦，飲飲食食就最方便㗎啦，十分之集中啊！時值新年，酒店都掛滿咗好多紅燈籠啊、招財樹啊，咁十分有氣氛嘅。二座餐廳呢，就位於酒店嘅2樓，網上面呢，有唔少嘅評論都盛讚呢間酒店嘅 buffet啊，仲有極多數嘅人都俾出咗完美嘅評價，有冇咁犀利啊？咦？呢間 Favorite 全日餐廳喺深圳排名第3啊！咁 total 一共有2337間，係排第3名啊！簡直係金字塔頂嘅存在嚟㗎。咁我哋今日就試一試係咪名副其實啦。我哋當日到餐廳呢，已經係晚上6點零左右㗎啦。入座率呢，目測都有成90%嘅。最主要嘅係呢啲熱門嘅美食啊，都俾人拎晒啦。羊腳蟹擺盤咁嘅樣，好老實都已經冇乜胃口啦。仲有隔離嗰兜浸住晒啲嘢。要一點點吧。不用那麼多 ，OK。還有試一下這個。哇！呢個牛呢，陳小姐就親口試過㗎啦，咁就話麻麻地，唔算特別好食。變成係。其實呢，大家覺唔覺得呢？喺內地食牛肉呢，始終係冇香港咁好食。還有羊肋。要多少個呢？要2個生蠔，2個都每個2個吧。肉串也要2個，1號桌。講錯咗。其實呢，就牛肉就唔係唔好食嘅，啲潮汕牛肉都幾好食嘅。咁始終好多唔同牛嘅部位，佢都可以整去打邊爐，減啲豉油都十分好食㗎啦。只不過喺呢個自助餐廳入邊嘅牛排呢，咁就十分普通。拿瓶飲料。哇！其實呢個鵝肝呢，真係必食啊！呢個鵝肝真係幾好食㗎，因為陣間後邊呢會有啲試食嘅 video， 大家可以繼續睇落去。三文魚就唔食。有啲燒豬 OK 喎。我要一件嚇。我都要一件啊。我就係一件，大家一齊 share。我覺得我有一啖應該就 OK。要唔要啲 wasabi？菜都要。我想食菜，食啲解。哇！1號桌。1號桌。對。好，你稍等一下。有雞蛋仔啊！我哋等個雞蛋仔出嚟啊！因為頭先咪放喺呢度咯，雞蛋仔。但冇啦而家。年糕幾軟熟嘅。
呢個 cheesecake 吧。你想要邊個？上嗰啲西米露嗰個。好啦好啦好啦，拎完咁多嘢，依家試食正式開始啊！事先聲明下，非專業試食。哇！呢個長腳蟹真係十分之難剝咯，有啲難剝而且佢係冇嗰啲剪刀俾你剪開，跟住你咁樣食咧，已經食到好狼狽，成手都係即係澀澀地。哇！追上手。好似香港好食啲。哇！呢度啲嘢仲有埋擺盤，試下呢個羊架先。試下啲汁。呢個好似啲街邊燒烤嗰啲啊，有啲孜然粉味。咪真係好食咯。OK 啊！跟住試下呢個燒生蠔，其實內地嘅燒生蠔好好食，勁多蒜蓉喺上面，跟住睇熱唔熱先，唔熱，成啖嚟。哦！好似生蠔冇咩異味，但係略然唔夠鹹我覺得，即係個蒜蓉好似冇咩味咁。我哋一齊 uncover 佢嘅真面目。你 camera ready？ 哦，其實好老實，都唔係好大隻，有啲細。搞下啲芝士先。哇！應該呢啲就係龍蝦肉啩？加啲芝士先，一啖試下先。啲龍蝦肉就幾厚實啦，不過上面有啲芝士，食得多應該會滯。好在一人食一嚿嘅啫。OK。拎咗啲天婦羅，有啲係魷魚，有啲節瓜，有啲洋葱。先試呢個魷魚先。哇！好痛。依家又試下食呢個雲吞先。我本身就好中意食雲吞嘅，睇下呢個雲吞好唔好食，試下先。啲雲吞有陣薑味，湯底問題。跟住我覺得麻麻地，冇真誠嗰啲咁好食喎，真係。因為呢個雲吞咧，出名噶嘛。呢個雲吞啲似係你食嗰啲水餃鋪嗰啲雲吞咯，即係嗰啲速凍水餃嗰啲雲吞，嗰啲餡。好，跟住嗌咗啲肉串，同埋一個腐皮壽司、燒乳豬，仲有啲炒烏冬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先食呢個肉串，喂 OK 喎，即係 OK 喎呢個肉串。啊！連埋啲菜一齊食嚟。我食完肉串之後食呢個，食呢個壽司。呢個壽司有啲咩嘢咧？上面嗰啲係咪肉鬆嚟啊？跟住仲有啲好似三文魚餡定係唔係三文魚餡係吞拿魚？試下先。OK 喎，呢個幾好食喎。佢應該夠。因為佢有 cream 啊，有 cream 喺度啊。呢個壽司 OK，因為自己本身中意食啲甜點地嘅腐皮。到試下。唔要，太飽。OK 喎呢個。係唔脆嘅，你可以酸咗好大，冇聲。冇聲，唔脆嘅，唔緊要，我哋試下食先。
其實我就冇接受到乳豬原味嘅，所以點少少辣椒醬。睇有冇食先。個皮好韌啊，可能係因為唔退嘅關係。建議大家唔好嚟唔好拎。喂，跟住就係頭先喺嗰度排隊攞嘅鰻魚飯。我哋睇下啲咩先？有啲鰻魚啦，有啲中華沙律啦，有啲蘿蔔絲啦，有啲薑絲啦，加埋啲肉鬆。試下先。我個人比較中意食中華沙律，所以就不呢一行先。OK。個鰻魚冇咩腥味，煮得幾好。唔錯。哇！呢度有個醬嚟嘅，咩醬嚟嘅？試下先。黑松露醬好食喎，好濃黑松露味啊！呢個醬。試下呢個鵝肝先。哇！點少醬先。其實 OK 嘅，不過鵝肝啲味咧唔係好濃，可能點咗少少黑松露醬，不過都幾好食。寫到大字先。唔使試啦，成粒食啦，不如。點解啊？咁咪成粒食。好食好味。不過呢個大字食落口好似食緊蟹柳。睇下食唔食得出德國嘅味道。普通香腸，有啲大條，都仲有3個生蠔，依家將3個生蠔變成1個生蠔，搞先。撩爛喎，但係。呢個貝柱係咪食得㗎？呢個？呢個食得㗎。你等陣再食咯，你等陣再撩翻出嚟食咪得咯。你將3合1生蠔。試下。男人的加油站。哇！到試呢碗湯啦，頭先嗰個雞湯嚟嘅，跟住我撩一撩根本冇雞，全部排骨嚟嘅，排骨湯嚟嘅喎。等我試下補唔補先。有嗰啲係咪淮山啊？有啲杞子，試下先。好冇飲？普通啦，屋企煲啲湯都呢個味咧，大佬。咪就係屋企煲嘅湯咯，唔係出邊飲嘅湯咯。冇味精嘅，因為屋企煲湯唔落味精啊嘛。呢度飲到屋企嘅味道，證明呢度都冇味精。食甜品嘅時間，有楊枝甘露啦、棘仔啦，同埋呢個咩嚟㗎 ？Tiramisu 咩嚟㗎？唔知。我特發，試下先。好食喎。好嘅，呢個好食。呢個係芒果味。最遠都係行去雪櫃嗰度。雪櫃遠過廁所啦嘛。出唔出咩味嚟啫？檸檬啊！呢個豆腐花超正，尤其係呢一個芋圓啊，定咩芋圓？呢個芋圓嚟嘅呢個。係啊。薯仔味喎，但係呢個點係芋圓啊？番薯味。統一稱芋圓啦，芋圓有唔同嘅味道㗎嘛。呢個 OK，呢個 OK，誠意推介，真係好食。呢個堅好食。
對。